到成功啊，事事順意啊！Hello， 大家好啊，阿 Ben 啊，咁過完年翻到嚟要開工咯喎，啊，咁先喺度祝翻大家啊喺馬年馬到成功啊，事事順意啊！咁今日阿 Ben 咧就嚟到咗大亞灣嘅恒大悅龍台，咁恒大悅龍台咧就許老闆嘅物業啦，咁之前咧佢嘅一個配置嚟講都算係比較高檔少少嘅，喺嗰個年代嚟講吓。咁 OK， 今日要介紹俾大家嘅一套筍盤咧係106個方啊。咁我哋可以睇到嘅106個方，佢係3房2廁嘅一個單位。咁佢係南向嘅，南向咧就可以望到我哋整個呢個前排呢個荷花池嘅一個中軸線啦。咁同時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遠處嘅一個山景啦，係嘛？咁呢個單位幾多錢呢？呢個單位目前嚟講掛牌係掛咗77萬，咁業主佢嘅一個心目中底價呢就係73萬嘅，73萬我計咗下佢嘅一個單價呢，只不過就係170蚊啦，咁同時呢都係發展商當時嘅一個裝修標準嚟嘅，咁佢就住咗唔耐，大概係住咗有1年幾咁樣嘅時間啦。保養相對嚟講都係 OK， 冇問題。就係有啲家私咧可能舊咗啲，咁到時大家可能要清一清就冇問題噶啦。OK， 咁依家嚟講，我哋先上翻去睇翻呢個單位先。咁今個單位咧就係10樓，雖然10樓層就唔係話好高啊，咁我哋入戶大堂同其他一樣嘅OK， 入嚟呢個位，咁我哋呢度咧屬於係個獨門獨戶位啦。雖然話同隔離仲有一戶，咁我哋分隔開嘅區間咧都唔會話細入嚟。咁呢個單位就係拎106個方啦，106個方樹廳嘅一個設計。咁我哋依家嚟講，佢嘅開間咧大概係有3.8米嘅一個開間啦。咁我哋睇得到噶嘛咁原先咧呢個業主佢自己咧就冇睇電視嘅，係放投影嘅所以咧就有一幅咁嘅布喺度啦睇翻個景先，因為呢個單位嘅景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嘅，朝南向咁我哋可以望到啦。嗱，之前咧依家已經係立咗春啦，咁我哋可以睇到下面嘅荷花池已經係好多綠葉呢啲咁嘅花已經慢慢開嘅啦咁到時咧再過多個零月，呢個景仲加靚啦。
咁 OK， 咁前面呢度咧，我哋可以望到一個山景啦。咁個山景嗰邊咧就係一個我哋睇到咧有啲果樹啊，同埋嗰邊咧就係嗰個大亞灣兒童公園嘅一啲設施嚟嘅嚇。咁整個呢個單位106個方，3.8米嘅開間。咁個廚房係點樣咧？個廚房咧咁我哋可以睇到咧，都係之前嘅3件套呢啲都有齊啦。咁 L 型嘅一個操作台啦。咁呢度咧就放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嘅。咁同時同樣都係有一個生活露台喺度。呢個生活露台咧，咁我哋睇到啦，洗衣機全部都擠咗喺呢度裡面啦。咁仲有一個美的嘅熱水器。OK。好啦，睇翻我哋休息區先。呢個公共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公共洗手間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睇翻啦，佢整個嘅一個格局咧，3段式咁樣入嚟。洗手盤，然後馬桶，然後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淋浴區。個位咧都唔會話係好窄嘅。咁有啲人咧就會介意話，哎呀呢度有一個窗咧咁樣推出去之後咧係對住個露台點樣。咁好多嘢佢整個戶型就係咁樣，佢係冇辦法改變嘅。咁我哋可以改變嘅就係將呢個窗係點樣做成一個即係隱蔽性比較好嘅一個窗啦。OK， 入嚟呢一間細嘅房先。咁呢間細房咧，咁我哋可以睇到啦，佢整個嘅一個格局同埋一個插蘇位嘅設計嚟講咧，佢係呢邊放床嘅，但係呢個咧我就睇翻佢呢個位嘅話，大概就係1.2米嘅啫，可以放1.2米嘅床，咁直接懟入去連接個飄窗位咁樣嘅，咁然後喺呢個位置可以做翻我哋嘅衣櫃啦，就呢間房配套嘅一個衣櫃咁樣嘅咁好啦，睇下我哋第二間房先。呢間房咧就夠大㗎啦，因為我哋呢間房嚟講，睇翻佢嘅插蘇位嘅設計，床頭靠呢邊，咁起碼嚟講放到1.5米嘅大床，連接翻呢一個飄窗位咁樣嘅一個形式咁佢嘅一個衣櫃咧就係放喺嗰邊對面牆㗎啦，就喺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咧就做翻到頂嘅一個衣櫃，咁梳妝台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咁呢個位咧，佢係只能夠做到兩邊落地嘅啫好啦，睇翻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入嚟咧，我哋睇翻呢個獨立嘅洗手間先。呢度咧就一個洗手台啦，咁然後呢度係乾濕分離嘅一個淋浴區嚟嘅，馬桶位係喺呢度。但係我覺得呢個咁我咁瘦咧入到嚟就冇問題啦。咁關門呢啲個空間都 OK 嘅。咁如果係大家唔中意嘅話，可以稍微改一改佢，改為嗰隻趟門式嘅咁樣拉過去，節約個空間，而且又方便使用，係嘛？好啦。好，入嚟呢個主人房個位啦，咁我哋先睇翻個飄窗呢個位先，你睇下原來業主咧都係放咗啲嘢喺度坐下咁樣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呢個景咁樣望落去，因為係10樓啦，樓層就唔高，咁望落去個花園嘅遠景咧，真係冇得彈啊，係嘛？咁好啦，我哋睇到呢個1.8米。咁然後加埋啲嘢嘅話，可能係2米左右啦，咁樣嘅一個闊度。咁我哋都可以呢度從時都係可以放到嗰個床頭櫃，做到3邊落地嘅。咁我哋對面呢度咧就可以咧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嘅，係冇問題嘅。咁所以話，咁佢既然都已經擺咗咁大張床喺度，我哋就可以睇到咧。呢間主人房嘅一個空間係足夠大嘅OK， 咁呢一個單位106個方，目前咧業主喺我哋貝殼網上面掛盤係掛咗77萬，但係我哋針過嘅73萬 OK 冇問題，可以拎低，即係計翻個單價嘅話係7000蚊咁仲有冇得傾咁就要睇翻大家啦。
傾過先至知啊。我哋傾咗就有機會，唔傾可能連一半機會都冇，係咪咁講先？好啦，咁我哋有咩嘅話，隨時可以歡迎大家 WhatsApp WeChat 電話都可以隨時可以聯繫到阿 Ben 嘅。咁我哋下期見。